大家好，我係 Dreamy11。今集咧就唔同大家講版啦，就講下其他收藏。咁前幾集啦，我試過一集係講波嘅。其實收藏乒乓球嘅嘢咧，除咗波同埋板之外咧，仲有其他好多嘢玩㗎喎。咁我先講一講呢張係咩嚟嘅？呢張咧就係一張日本人啦，叫做色紙嘅物體啦。色紙咧就係一張近乎正方形嘅紙板啦。咁上邊咧就會俾佢想簽名嘅人簽名嘅。咁上面大家睇到噶啦，寫住第23屆世乒賽。今日嘅我就係想講第13屆世乒賽我嘅收藏啦。咁喺以前啦，世界性嘅比賽唔多嘅，唔同而家咁樣。咁而家每年都會有呢個世乒賽啦、巡迴賽啦，同埋呢個世界盃啦，隔4年仲會有一次呢個奧運會添。咁以前咧係得每年咧只不過得一次機會睇呢個國際性賽事嘅啫，就係世乒賽啦。咁喺呢啲年代啦，23屆大約呢年代啦，世乒賽咧係每年一屆嘅。咁一屆咧就打晒咁多樣嘢啦，即係單項同埋團體啦。咁之後過咗一陣啦，就過咗2年一屆啦，但係都係打晒嘅。咁即係由團體單項都打晒啦。咁到現代啦，就係梅花間竹，1年一屆。就係1年就係呢個單項啦，1年就係團體啦。咁呢度上邊所簽嘅簽名咧，全部都係唔係日本隊嘅簽名嚟嘅，係全部當時係佢哋所講嘅外國嘅球員嘅簽名啦。咁由於好多都潦得好緊要，唔知咩嚟啦。咁有啲中文字啦，但係都唔知道邊個嚟嘅。咁但係上面有2個咧，係我認得而又覺得佢好重要嘅喎。第一個啦就係姜永寧啦。姜永寧係邊個嚟咧？相信好多資深啲嘅球友都會知道邊個嚟啦。佢係一位由香港翻去呢個國內效力嘅球員啦。咁當時有3位球員就翻咗國內嘅，姜永寧、傅奇芳同埋呢個容國團啦。佢哋咧就稱佢哋為3英啦。咁姜永寧咧當年係早過容國團翻去啦。咁咧佢就贏得咧中國第一個全國冠軍乒乓球嘅，所以咧佢係第一個全國冠軍嚟嘅乒乓球。咁呢度仲有另外一個簽名啦，我又認得，亦都係重要嘅簽名，就係英國嘅 Johnny Leach 啦。Johnny Leach 咧，相信又係有啲資深啲嘅香港球友啦，都應該知道啦。佢係一個前英國冠軍啦，亦都係英國到而家暫時為止啦，仲有一個世界冠軍嚟嘅乒乓球。咁佢當年咧嚟過香港比賽嘅喎，就喺舊醫館度比賽啦。而家我哋睇波個係叫新醫館，當然係會舊醫館啦。咁有啲前輩同我講啦，當年佢係輸咗俾我哋嘅前輩名宿劉錫晃嘅。咁我唔知呢個故仔係堅定流啦。咁如果有啲前輩睇完我段片有呢個記憶嘅，就不妨留言俾我，同我分享下當年呢個舊醫館 Johnny Leach 對劉錫晃呢個故仔啊。咁呢個係真係一個好中意嘅收藏啦，亦都係好嘅收藏啦，簽咗咁多已經係啦，唔喺度嘅球員啦。咁咧仲有另一個可以令到我哋知道當時世乒賽面貌嘅嘢喎，就係呢本重疊疊嘅嘢啊！嗱，好靚嘅，就係呢本嘢。咁我開第一版俾大家睇睇先。真係重套緊要。嗱，佢就係寫住第23屆世乒賽啦。咁咧，佢就係日本桌球協會嘅。佢咧就係一本相簿嚟啊。呢本咧應該係世乒賽之後啦，日本乒總咧就整翻一個紀念冊，送俾一啲佢嘅重要嘅人物啦。咁我就得到一本啦。嗱，由呢啲球員落機啦，國際球員落機啦，咁到歡迎會啦。祝酒會啦，嗱呢個係祝酒會啦，飲宴啦，跟住有啲日式嘅美食俾人哋食啦。咁呢個啦就係當時世乒賽嘅入口啊。嗱，真係需要呢啲相片我哋先睇到嘅。咁開幕式啦，列隊啦，好多唔同嘅隊伍喺度列隊啦。咁當時打波嘅場地啦，打波嘅狀況啦。一啲官員啦，就係呢個佢可能係皇太子啦，皇太子就係之後嘅日皇啦。
咁一啲重要嘅賽事啦，當時嘅裁判席係咁樣嘅，同而家啲真係好大分別啦。嗱，一啲球員嘅比賽狀況啦，嗱，英國嘅球員啦，咁男子團體咁樣啦，去到後期打到決賽咁樣啦，打完咁樣啦，呢啲女單啦咁樣啦，跟住到呢個完結式啦，頒獎啊嗰啲啦，頒獎典禮咁嗰啲啦，嗱，攞獎啦，完結咗啦，就落幕啦咁樣嗰啲啦。當時嘅慶祝酒會咁樣啦，之後嘅係一個令到我哋可以睇到當時世乒賽嘅面貌嘅一本好重要嘅收藏啊！咁喺呢屆世乒賽收藏啦，甚至好多屆世乒賽收藏咧，都有樣嘢咧，成日俾人忽略嘅喎，就係當時嘅郵品啦。其實咧，而家每屆世乒賽啦都應該有佢郵品嘅，但係唔知點解啦，好似真係唔多見有人收咁樣啊！咁呢個就係當時56年世乒賽郵品啦，仲有首日封嘅。咁有男有女啦，上邊男仔呢個嘅形象咧，就係呢個我哋好熟悉嘅一個球員迪川伊治朗。咁後邊咧亦都係一個日本嘅好重要嘅球員渡邊基生子。咁嗰啲相唔係嗰啲畫真係都好靚啦，睇下畫得好靚㗎。咁仲要迪川呢個信封係閃粉嘅添啊！但係可能影唔到出嚟啦。咁咧喺呢個眾多嘅收藏裏邊咧，有一樣嘢咧又係好重要嘅喎，令到我哋可以知道當時嘅情況嘅，就係 program 啦。呢本 program 大家睇個波都知係咩嚟㗎啦，裏邊有晒當時嘅球員嘅資料同埋大會嘅資料嘅。咁咧我最中意嘅咧就係睇廣告啦，當然嗱。有牛奶糖廣告啊，好開心啊！見到好好食嘅牛奶糖。咁好多當時嘅器材廣告啦，大會係點個樣㗎啦？好多廣告啊！仲有Asahi 啤酒啦，有車啦，仲有呢個30電視啊！真係樣樣嘢都係歷史嚟嘅裏邊。咁呢本 program 啦，當時我得到佢嗰時咧。一翻嚟一睇，的確好開心。點解咧？因為原來裏邊咧係好多都連咗一啲簽名喺裏邊嘅喎。例如呢個啦，英國隊嘅 Anne Haydon 係佢哋嘅一個前嘅世界冠軍啦。Anne Haydon 有啲咧就對我嚟講好重要嘅，就係呢個中國隊啦。中國隊啦，上面有頭先姜永玲簽名啦，黃傳耀，仲有一位對我哋香港可能好多朋友仔咧都會好熟悉嘅郭毅平先生，即係我哋一間好老牌嘅器材店萬達嘅老闆啦。咁你見到上邊呢本嘢簽咗好多名啦，但係郭老闆呢個簽名咧唔係當時簽嘅喎。當我一攞到呢本 program 嗰時，我即刻衝咗去萬達俾咗佢簽名。所以呢個簽名咧係由我自己拎嘅。咁一本60幾年前嘅 program 啦，能夠揾到佢簽名，真係一件好穿越嘅事嚟㗎。咁呢個 program 啦，裏邊好多 team 㗎，有英國隊啦，英國隊啦，頭先講嗰啲Johnny Leach喺度啦，Johnny Leach係咁嘅樣㗎啦。咁係咯，有法國隊啦。法國隊係日本人嚟嘅，點解？咁有日本隊啦，呢度田中利明啦、迪川伊治朗啦，呢一屆我記得男單係迪川伊治朗拎嘅。跟住下邊嗰屆咧就係到田中利明啦。咁有 Korea team 啦、菲律賓隊啦，咁係咯，隊基本上佢隊都寫晒落去㗎啦。又話呢個 USA team 咧，好多都簽咗名喎。USA 以前都係強國嚟㗎，乒乓球嘅。就一隊咧對我哋咧好重要喎，就係咧香港隊啦。香港隊啦，有呢啲球員啦，睇一睇個名先。幾個名我哋應該好熟悉嘅，就係
徐長寧啦、劉石晃啦，同時最初徐長寧啦，應該10幾年前我哋都經常會見到佢喺國家打波噶啦，用呢個防湖直板嘅球員啦，一個到咗年紀大咗依然係世界冠軍嘅球員，佢係一個元老賽嘅世界冠軍啦。咁前幾年過身噶啦。咁劉石晃啦，頭先嗰個 Johnny Leach 故仔嗰個主角啦，咁佢都前幾年過咗身啦。今次最初啦，我記得佢係移民咗去外國嘅，佢都過咗身噶啦，我記得係09年嘅事嚟嘅。咁係啦，呢本嘢嗱，仲有當時 Butterfly 係點樣噶啦？啲嘢真係好原始嘅 Butterfly 啊！呢個咁喺呢本書裏邊咧，就有其他啲資料嘅喎，我都要分享下嘅。就係啦，當時入場券喎係咁樣嘅喎。咁我有啲實物想俾大家睇睇喎。嗱，即係當時入場券啦，就係呢度寫住第幾日嘅喎？呢個第一日啦。咁呢張咧應該係貴妃嚟嘅，500蚊，唔係500 yen。咁佢寫住指定值啦。咁後邊呢個咧就係第9日嘅。咁第2階啦，即係中層啦。佢分3階嘅，好似紅館咁樣啦。有啲可以坐山頂啦。佢第6日嘅，咁呢啲平啲啦，200 yen啦。咁第2階咁樣啦。咁呢張一定係前面坐噶啦呢個。咁係一啲好重要收藏啦。咁又喺呢本 program 入邊喎。咁又有啲好重要嘅嘢想同大家睇睇啦。嗱，就係呢一版啦，係呢個 program 啦，呢本啦，係呢啲秘密品啦，有呢個大會人員嘅章喎。咁我喺個收藏裏邊都有一個喎，就係咁樣噶啦。呢個係委員嘅章啦。咁有啲收藏章嘅朋友咧，就淨係得呢個章嘅啫，就冇後邊嗰個呢條帶嘅。呢條帶咧就會因應嗰個人員啦，係做咩 pose 啦，例如會長、副會長、委員或者裁判啦，就會有唔同嘅字寫喺度啦。咁咧仲有啲嘢唔喺呢度裏邊嘅，但係都係應該係非物品嚟嘅，例如一個皮帶扣啦，應該係一 set 俾佢哋用噶啦。仲有一個細少少嘅章，我諗咧係俾佢哋方便帶住或者用嚟交換嘅物品嚟噶，應該係當時咧啲人好中意交換呢啲章嘅。我亦都好中意呢張啦，哇，幾精細呢個張，靚到。咁喺呢一版裏邊啦，個重頭戲當然係佢記載咗當時嘅獎牌啦，嘅入賞 medal 啦。咁第一名就係金色啦，第2位就係銀色啦，第3位就係銅色啦。咁呢種收藏，我都唔知點講好啦。咁同大家分享下先，係一個銅牌嚟嘅呢個。咁呢個章咧就呢個獎牌啦，就喺我度都一段日子噶啦。咁近排我抄翻出嚟，因為當時我冇研究佢係咩嚟嘅，我亦都一直以為佢係一個普通嘢啦。咁我早嗰排抄翻出嚟，就問咗一個我好尊敬嘅一個歐洲收藏家啦。跟住佢同我講，呢個係一個普通嘅送俾人嘅紀念品嚟嘅咋。不過對佢呢啲收藏家嚟講，就係一啲好重要嘅收藏啦。咁問我可唔可以同佢交流啊、交換咁嗰啲啦。咁對佢呢個收藏家重要，咁對我呢個收藏家都幾重要嘅，我諗。咁係啦。咁到咗我對佢嘅答案有少少懷疑啦。咁我就再問一個參加過一啲好耐之前世乒賽嘅球員，咁佢就實牙實齒同我講，呢一個就係當時嘅獎牌嚟嘅。咁當然啦，我係有我嘅諗法啦，就覺得佢真係獎牌嚟嘅。咁我等陣先再講先。嗱，呢個獎牌咧真係重得好緊要㗎，我就特登今日攞咗個磅嚟同大家睇睇佢有幾重嘅，我都冇磅過佢有幾重。嗱，呢個銅牌啦。哇，150幾 gram 啊！咁除咗銅牌之外，咁我仲有呢個，係一個金牌。咁金牌都磅一磅先。哇，仲重啲金牌。
咁世乒賽嘅獎牌啦，其實之前嗰個收藏家都講啦，會有一啲送俾人嘅紀念獎牌噶嘛。但係啲獎牌係有嘅，有就係有，但係咧佢唔會出唔同顏色㗎，全部都係同一隻色嘅，當然就係會係金色啦。咁其實我都問佢之前，我都好 sure 呢個係真獎牌嚟㗎啦，只不過係攞多個佢意見啫。能夠拎住世乒賽獎牌咧，真係好感動嘅感覺，係咯，真係好開心。咁好啦，再 show 一次俾大家睇睇呢啲我嘅收藏品先，即係呢啲我嘅非賣品收藏品啦。咁係咯，就係呢啲，就係呢一屆1956年第23屆世乒賽嘅我嘅收藏啦。咁今日要講嘅收藏係咁多啦，大家記住 like、subscribe、share 同留言俾我啦。特別係好想知道當時 Johnny Lee 出嚟香港對流石房嘅事嘅故仔咧，咁希望啲前輩睇到可以分享俾我啦。咁節目時間係咁多，多謝大家收睇，下集見，拜拜。